咁呢度咧就有啲前日食剩嘅龍蝦啊，咁啊見到呢啲喂啲蝦殼咧，啲蝦頭咧已經黑晒嘅，咁唔知用唔用得啊？咁但係啲蝦肉咧都仲堅蝦仁嘅，咁而家就處理咗佢先，因為未洗過啊。咁但係洗之前記住啊，第一記住買翻嚟唔好洗，擺落雪櫃啊。咁如果咪洗咗咧霉㗎啦，咁你就洗，如果洗唔小心洗咗咧，就煮熟佢，滾水焯得㗎啦。咁焯熟咗佢擺喺雪櫃，你中意幾時用都得。擺喺冰格就好。如果快嘅，過2日食嘅就擺喺普通下面板床室都得嘅。咁而家都唔洗完啊，而家就起咗啲肉先啊。咁啲殼咧頭咧就會攞嚟煮龍蝦湯。咁起肉都係啦，攞隻碗啦，攞嗰啲嘢去裝住先。趁佢啱啱雪櫃攞出嚟咧，起肉係最容易嘅。起咗掹咗出嚟先洗，因為雪，因為佢仲凍咧，佢又容易啲起。不過而家個手感就差咗啲，因為起肉食咗嗰幾隻咧，我記得掹呢個肉咧係個手感係唔同。而家係有啲張手，咁啊洗佢啦，希望仲用得啦。咁啲尾就算啦。咁個膏你都可以一陣先起。起嗰啲肉先。咁其實頭先因為呢隻細，其實應該係咁樣扭佢哋。如果你咁扭出嚟咧，咁你就有呢個定咧，咁你就好容易咁樣扯佢出嚟啦。咁咪簡單好多。頭先我哋錯誤示範啦，咁而家連個尾都起埋出嚟。跟住呢個掹咗佢先，一係掹咗佢先，一陣間啲殼攞嚟小龍蝦湯啊，就係呢個，呢隻大啲，呢個又係啊。其實點樣揀咧？因為街市咧，我食咗嗰幾隻咧就白啲嘅，其實我唔係好想買嚇，咁但係阿街市佬話8-7蚊3隻。開埋邊，開邊有開邊好嘅，因為方便啊嘛。咁我梗係知道嘅，如果你要買靚嘅、買新鮮嘅，梗係原隻啦。即係甚至有啲人話喂，唔好俾街市佬湯，驚佢呃緊你啲嘢。咁但係我哋而家係求方便。如果你求靚嘅就唔好睇我呢個 channel，即係求煮得好食嘅咧，就唔係睇條 channel 嘅。我哋而家係求方便，點解以最簡單嘅方法去做到呢件事？點解用最平嘅價錢去食到最好嘅？呢個8-7蚊。即係佢原價好似230，咁8-7蚊我可以食到2餐咪4餐喎。如果即係其實呢度咧夠你食2餐嘅。咁啊，再洗先呢啲龍啦，呢啲肉洗先。
好啦，咁啊，攞啲黃啊，攞啲黃之前咧，你就要小心唔好攞錯咗啊！因為呢度有黃啦，有佢嘅腮啊、心啊嗰啲咧，嗰啲就唔要嘅，因為如果嗰啲苦嘅，所以咧自己小心啲嚇，唔好攞錯嘢。咁你用架撐又好，好似我咁揾手搣又好，唔所謂嘅，呢啲自己食嘅，唔使咁講究啦，係咪先？撈埋一齊，即係我嘅做法就係撈埋一齊。咁當然有啲人可能另外分開用。咁睇下呢度有冇啲咩啲碎殼就唔要啦，因為咁多我哋就唔需要嘅。嗱，即係好得意喎！呢隻咧掹咗之後咧，你掹咧佢又未黑嘅，呢一掹咗2日咧，佢就黑晒。我唔知點解啦，自己 Google 咁問我唔係好識，係啊，唔知用唔得啊，唔緊要。咁跟住呢啲又嚟啦，掹晒黃豆先，佢哋攞走一啲最有價值嘅嘢。咁呢啲咧，我哋又留翻嚟呢啲都係肉嚟嘅，不過唔要啦咁多就俾留翻嚟煲湯啦。我哋而家起晒啲黃先，因為我哋個湯就唔使用啲黃嘅。咁啊，剩翻少少就算啦，留翻俾啲湯啊。咁點解話個湯唔使用啲黃嘅？唔係點解咁講？啲黃係有佢更好嘅用處，所以我哋就唔去擺入個湯度啦。咁啊，啲黃都就嚟沖水啦，但係小心啲小心跌出嚟啊，因為就好散嘅。係咁意啊，食你唔死嘅。咁如果你屋企有條件嘅，即係有過濾水嘅，咁樣啲過濾水再沖多一次，咁啊穩陣啦，係咪先？穩陣，最緊要穩陣，食嘅嘢食落口嘅，自己都安心啦，係咪？咁跌咗啲入去，冇搞咁多嘢。咁點解要去沖乾淨咧？即係沖乾淨之後啦，因為架撐有限啊嘛。咁我哋就會用翻呢個碗去落啲嘢去醃。咁有啲人就話胡椒粉啊、鹽啊、悉隨尊便，其實就咁。我哋呢度咧喺醃之前，我要做咗一樣嘢先，就係剪開嘅。咁點解剪咧？即係剪咗，好左手啊，左定啲啊，擺低。剪咗咧，咁就入味啲嘅。剪就剪你自己想要嘅 size 啦。都係嗰句啊，洗完咧就即刻要整噶啦，即係唔好洗完又擺落去，因為而家冇啦，洗完咧變咗濕冰，啲水嚟佢係濕冰水咧，
佢哋已經開始個手感唔好，所以真係唔好洗完唔整，洗完就要即刻準備煮嘅啦。咁你都係啦，剪幾大就自己諗啦，呢啲悉隨尊便。黃就當然唔使剪啦。咁如果你唔係嘅，你中意原條嘅，冇所謂啊。咁但係我今次就唔原條啦，因為我嫌麻煩啊。原條我食嗰陣我都係要切開佢，咁點解我唔喺煮嗰陣去切咗或者整翻一件件咧？因為屋企食嘢即係煮食咧，其實最緊要係方便你自己。你係出街食，即係你係見人嘅，或者你宴客嘅，咁當然你要美觀啦。咁如果你屋企自己一啲工去食，咁你其實呢啲嘢就樣嘅嘢又唔使太講究，最緊要方便到你自己。咁一啖一罐咁幾過癮啊！係咪？如果你又整到懶靚咁樣，到時你又要揾嘢切，咁你咪好戇居，係咪先？好，跟住醃咩咧？我就用一個呢支好嘢嘅鹽谷啊！咁佢其實係一啲米發酵咗，有啲酒精啊，有啲就加啲鹽咁樣去撈出嚟。咁你可以自己做啊。咁買現成係方便啊嘛，都係撈佢啊。我哋求方便。咁落幾多咧？唔好問我，自己酌量啊。咁呢啲擺咗幾日嘅蝦肉咧，咁我可能會落多少少。落多少少唔緊要啦，因為其實佢個味就唔係好濃。咁雖然話佢有鹽，咁但係佢個味就唔係好濃。咁你落完之後咧，其實係揾手揸嘅，咁撈勻咗佢嘅。咁呢烹嘢就你可以同個龍蝦湯一齊啊，你都可以留翻你另外煮熟。咁我今日就另外煮嘅，所以就佢一陣間喺呢一集就應該唔會再出現㗎。咁我個龍蝦湯我就 expect 係單純係做龍蝦湯嘅，係冇蝦肉嘅，可能抌幾件啦嚇，唔知啊！我而家都唔知自己做咗咩嘅，其實好隨性嘅。我都話我做嘢好隨，我哋拍嘢好隨性，所以呢烹嘢就由佢醃住先。咁好，轉頭再睇。好啦，咁又嗰啲蝦肉就攞走晒啦。咁而家整翻呢烹嘢咧，首先未洗噶嘛，咁洗先啦嚇，揾水係沖一沖先。咁呢啲唔知用兩筆唔理嚇，捽下佢，盡量捽下佢啊。咁睇下到時咩環境啊？其實我好似睇過黑色嘅都唔係啲咩問題，佢只不過係唔知係啲血定係點樣凝固咗咧，就會睇個自然嘅。唔緊要啦嚇，我唔知啊，我未試過啊，試下。
咁洗完當洗完啦，咁求其啦，你中意再沖多陣就得，你中意咩都好，總之洗完呢餐嘢咧，盡量全乾淨水啦。咁跟住我哋就幫佢做肢解，因為你咁大嚿咧，你落鑊去煎咧就好麻煩嘅。咁我哋盡量整細翻少少。咁你有鉸剪啊最好啦。記得好似話個眼咧，個眼唔要嘅，即係好似好苦嘅。揾到就掹咗佢啦，揾唔到就算啦。就小心慘手都幾跌咗就唔好要啦嗰啲，反正得黑麻粉。入咗好多喺度，咁揾個你中意掹又得，你中意剪又得，掹就自己小心手因為其實都幾利，唔使掹得太碎嘅。試下剪啦。反而點解剪咧有個問題啊？剪咧就有好多碎殼，呢到時你嗰個湯就好容易慘口啊！如果你條件許可就盡量試下掹唔到就先至去剪啦。咁呢啲真係冇計啦，呢啲就要剪。啲腳你可以剪開嘅。咁問我啲須嗰啲好似呢度啲須。如果你揾到啲須咧，就清走咗佢。呢啲係須嘅，呢啲應該係須嘅。總之見到唔開胃嗰啲就清咗。因為我哋做龍蝦湯咧，其實係靠個殼嘅。其實個殼已經好重味，其實隻龍蝦本身已經好重味。因為擺咗雪櫃2日咧，你已經聞到個雪櫃有一陣味，再唔食就好大鑊，所以就係咁樣。
睇落冇乜嘢，就試下可唔可以剪細啲咧？因為龍蝦頭太大，你最好就剪細啲。咁你會見到有啲人話咧，個殼係攞去烘，即係如果你屋企有焗爐咁，固然可以啦。咁但係又係嗰句啦。咁香港有幾多人屋企有焗爐咧？即係除非你屋企本身係就係煮嘢食嘅，咁你有嘅梗係好啦，係嘛？焗爐嘅好處就係你烘完之後香啲咯。咁你唔烘嘅，咁我哋攞嚟炒一炒，即係攞個鑊去煎去炒咧。其實你做出嚟個效果都係差唔多，都唔一定要焗。只不過你話焗個風味又會再好啲，但係你條件唔好攞就冇辦法。最緊要你屋企啊，你有咩架撐可以用？我哋而家係都係嗰個方便，用啲盡量用啲現成嘅嘢，唔係特登為啲餐去添一次一啲咩咁。咁啊，七七八八啊，呢攤嘢，咁啊又沖水，而家沖啲腥嘢出嚟，你見到好混熟。但係我哋嘅料頭係，即係我哋呢個殼好多嘅，咁所以其實跌咁啲就真係唔抵執嘅。你淨係呢度煲個湯都應該幾磅嘅嚇，我真係未試過啊！但係睇呢烹嘢都已經覺得好足料嘅。好，停一停。嗱，咁呢攤嘢就唔使醃噶啦，其實基本上呢個本身啲鹹鮮味嘅好足噶啦。咁我哋而家攞啲牛油，呢個真係啦，冇辦法。如果你冇就應該要買，因為牛油係成件事之中最緊要嘅一環啊，咁一定要買嘅呢個。嗱，咁喺牛油之前，我哋而家留嗰啲嘢啊，蔬菜啊，咁其實你唔落都得嘅，因為頭先都講啦，應該好重味嘅，咁但係俾啲甜味佢啊。咁你上網睇好多教煮龍蝦湯就係洋葱啊、甘筍啊、番茄啊，番茄膏啦，咁番茄我都有啊。咁一陣會可能落少少，咁至於茄膏咯啊，咁我哋啲資源貧乏嘅，即係喺麥當勞食剩啊，點廚啲食剩嗰啲啦嚇，都可以攞嚟做嘅，都係啊呢啲攞翻現有資源得㗎啦，唔一定要去特登買。咁啊，洋葱洗一洗先。咁啊，剝咗層皮啦。嗱，好強調啊，即係先至聲明啊，我其實就唔係成日煮嘢食，煮亦都係煮啲好簡單嘅嘢。呢個我都係第一次試，咁唔緊要啊，第一次冇所謂啦。咁你藉住個鏡頭
一路試一路同大家分享下，喂，係好係醜啊，好真實咁去呈現翻出嚟呢件事啊。究竟呢一刻我承認咗我唔知嘅，但係龍蝦肉去整嘢食咧，咁做過啦嚇。咁其實嗰一 part 就簡單好多，因為啲龍蝦肉炒翻揾啲牛油炒，或者揾啲普通油去炒，其實已經 OK 嘅。嗰個就好簡單嘅啫，嗰啲又真係唔難嘅。反而你龍蝦湯，可能你覺得有啲人覺得好麻煩嘅喎，要落好多嘢嘅。咁其實係唔係咧？我覺得就適隨尊便，就適隨尊便。你講究咪亦多麻煩咯，唔講究嘅，即係你純粹係自嗨嘅，整嚟自嗨嘅。咁我唔需要整太多嘢。咁呢個洋葱，我都唔知點整㗎洋葱啊！我都係見步行步啦。呢啲唔叫佢哋，我畫刀切開佢咯。你哋可能煮餸唔叻過我啊，即係如果見我嘅手法唔啱，就千祈唔好恥笑我啊！大家俾人點交流，咁呢啲應該唔要㗎。即係點樣剝人皮嘅，我都唔知。有冇啲好嘅方法嘅？OK，我寧願唔要頭嗰個浸。都係嗰句啦嚇，自己匿埋屋企嚇煮嘢食嘅，唔使咁講究㗎，過到自己就得㗎。我唔係 serve 人啊嘛，我淨係 serve 我自己。咁我自己食得開心就得，啱唔啱？你用你嘅方法去食，總之你做到得嘅。我哋唔好問個過程，我哋要個結果啊！你可能嚟到呢度啦，話喂搞錯啦，整到咁樣，你應該要得啦。呢啲個皮我唔要啦，咁呢啲應該要得啩？唔知唔好問我。咁我諗住我唔留啦，呢個洋葱成個要晒啦。隨便切啊，都係嗰句自己食嘅啫，唔使太講究嘅。啲食你唔死得㗎啦，啲基本衞生嘅就注意下咁咯。咁其餘嘅過程係點做啊？啲嘢做得好唔好睇啊！我拍片又盡量做好睇啲啦。咁但係如果你自己食咁，梗係冇所謂啦，係咪先？佢畫佢應該唔會啊。亦都真係幾公平。第一次切洋葱啊，雖然仲未去到喊啊，但係都真係幾公平。都滑咁，咦？食得抵喎！
留言講啲雲要唔要得，我就選擇唔要，因為呢度啲成個洋葱都唔少嘅，我覺得。呢個地方選擇咧就冇一個好嘅位去切餸，所以如果大家條件許可就自己喺啲安全啲嘅地方切。咁如果唔係就自己即係小心。咁都有一句啦，自己食嘅唔使咁靚嘅。嗱，我哋煲湯咧，因為我睇一啲人啲食譜啊，煲呢個龍蝦湯咧，佢啲料頭係唔要嘅，佢哋攞啲蝦肉。咁但係我就唔會嘅，因為佢唔係話唔要嘅，佢我諗個 mixer 打溶晒。咁但係我哋就冇 mixer，所以就做唔到呢個效果。我就唔係攞嚟咁用嘅。我湯除咗係飲之外咧，我哋仲有第二啲用途，都唔怕講埋。即係除咗飲，可以做啲咩咧？可以攞嚟煮飯，龍蝦湯煮飯，諗起都正。咁啊，呢個就梗係下集先啦。今日我哋呢一集就淨係煮個湯。咁啊，啲洋葱呢啲要表得俾呢個心，要啦呢個就。都嗰句啦，我做錯咗嘅，歡迎留言指正，大家互相友好交流。咁啊，可以再切細啲咯，因為自己悉隨尊便啊，即係自己中意，主要你中意啊！呢餐嘢煮俾自己食嘅啫啊，唔使見人嘅。咁啊，番茄洗佢。咁其實如果你番茄咧，你唔係攞嚟擺落湯咧，你就咁食咧，有啲人就你去皮咧，湯你刀先嘅。咁我哋呢度就唔搞咁多嘢，因為攞嚟煲湯，咁其實我就應該唔使去皮都得嘅。咁又係啦，求其切啦，即係你中意切碎啲又得，你都要點樣都得。咁呢啲薄真係可以唔要嘅。要唔要啊？自己諗啊，即係到時都曱甴嘅喎。攞牛油出嚟啦，咁我就牛油嘅瘋狂愛好者嚟，所以我就可以落好多。你哋覺得應該落幾多就悉隨尊便，又係嗰句悉隨尊便。你煮俾自己食嘅啫。按照翻你嘅個人喜好啦。咁個牛油其實個牛油個作用就係攞嚟落鑊，攞嚟炒嗰個料頭，所以自己諗都攞幾多啊！嗱，一見到咧個牛油咧，我就揀電磁爐啊，800鑊啊，千祈唔好高過800鑊啊！你可以撳低啲嘅，而家我哋喺度吹緊水嘅話咧，我可以再低啲。
因為而家太猛火啦嚇，大家都好清楚啊，牛油太猛火咧係會燶嘅。咁而家唔知大家睇唔睇到㗎咁樣，就攞啲龍蝦嘅。唔好成個轟落去，成個轟落去有水咧，好大嘅。咁同埋個好處就係你唔成個轟落去呢啲碎啊，呢啲殼啊，又可以唔使倒埋落去啦，咁又唔使驚有渣嘅。咁其實呢個時候咧，啲洋葱你都可以擺埋落。咁你呢個時候咧，你可以撳翻大啲火啊嘛，但係最多1000瓦好啦，唔好多過1000瓦，如果咪真係燶嘅。好睇都好啦，非常之香。點解我攞翻出嚟咧？之後見到隻眼嘅，見到就做啦嚇，即係其實係咪真係咁緊要咧？我都唔知。咁我係等到啲殼咧呢個變晒色，咁就差唔多。而家即係太大鑊咧，有啲甚至變色啊，有啲仲未熟嘅。咁啊，最多啊1300鑊，如果再高會真係燶。當然啦，你爭多可以揾個鑊冚咗佢，鑊蓋冚咗佢焗，咁啊就快。但係我哋要炒香，所以我就要等佢。咁啊，頭一嘴啊，呢隻澳洲的物呢有本地沙律，咁可能有啲龍蝦本身就係即係你未熟已經係橙紅色咧，咁就你係睇啲蝦仁變咗色嚟啦，啲蝦仁變咗白色咁就收翻手就可以。咁你一見到啲龍蝦都變晒色㗎啦，殼皮都散晒啦，啲肉都已經白晒嘅，咁肯定係熟嘅。好啦，咁而家又收翻晒啲啊嗰啲，咁而家最重要係啊揀個湯汁。咁有啲人又會用雞湯嘅，亦都有啲人用魚湯嘅。咁我就比較創新啊！以前我比較創新嘅，我有落豆漿啊，呢度呢度1 lift 我落晒啦，費事流啊！冇調整啊！你唔好整啲有糖嗰啲啊，嗰啲就唔啱味。好，關架落去。開翻大啲嘅火，因為你關架落去之後咧，你就謝咗㗎。咁你可以開翻大啲。你揀煲湯得，煲湯13鍋，咁就13鍋有慢慢煮下。咁你話喂夠唔夠飲啊？你唔夠飲咪溝少啲水咯。咁而家我試下先，我呢就加多少少水，溝一溝啲色嚟嘅。咁點解我諗去落豆漿嘅？即係呢度見到有啲又落忌廉啊，又落奶啊，即係落花奶啊白奶。咁我諗，喂，其實豆漿得唔得咧？咁我 Google 又冇乜人去做得火鍋嚟咯，即係豆腐龍蝦火嗰啲人。咁但係正式用豆漿去煮龍蝦湯，我就好似冇人做喎。咁啊，由我做啦嚇，幫我試下煮新試過，大家煮
煮出嚟個效果嚟。咁可能你覺得喂唔夠色喎，咁你其實色係番茄茄膏，即係因為我冇茄膏，我得茄汁，今日可能茄汁，所以啲色係唔夠嘅。咁但係都有嘅，自己屋企自己飲自己食，整色整水嗰啲就唔係好重要，最緊要出嚟個效果係好飲。因為其實如果你要嚟到呢個情況咧，其實你唔係好似我咁同你吹水咧，你開個冚住佢，慢慢滾嘅，咁佢滾得快啲。我就喺度搞兩搞先啦，我都有個蓋嘅，搞兩搞。咁我覺得我都唔使加水嘅，即係一個人飲又亦都飲唔夠嘅，飲兩個咁都應該有剩啦，剩翻真係有剩就攞嚟試下煮個龍蝦湯飯，試下煮龍蝦飯咁感覺又煲到佢滾咯，煲到佢滾，然之後我又隔渣。嗱，唔睇火咧就滾㗎，好突然間就滾咗就唔知嘅，所以呢啲一定要睇火嘅。咁啊，處理完個災後現場啦，即係如果你冚過就一定要睇火啊，即係如果唔係咧，你咁細啲有咁細咁細，咁如果我重新再滾翻起呢批，雖然閃失咗一部分，咁但係嗰啲都係啲泡沫啊嗰啲嘢，咁都仲夠飲嘅。我睇呢個嗰個豆漿又係一啲，咁如果一個人飲得仲夠飲嘅，咁如果你最留翻啲落嚟煮其他嘢咧，就自己斟酌啦。咁我再加水嚟煮起咗，再加水咧，個味就咁一再滾翻起就係想再推一推啦，整翻濃啲啦。咁完之後咧，我有過煲。過煲呢個動作係為咗咩咧？就係隔渣我哋要隔渣，所以我哋要過煲。咁嚟呢度咧，你中意就可以啲洋葱番茄嗰啲就可以過埋煲啊。如果你唔需要就咁咪由佢咯。又係嗰句啦，適隨尊便，龍蝦湯幾香嘅。正豆魚龍蝦湯。